哇，唔得啦！廁所牌先，我就嚟劏啊！仆街！以下節目內容涉及成人情節，敬請家長留意，未成年人士切勿飲酒。 Hello， 我哋係超啊！今次我哋就玩我哋期待已久嘅酒 game 大排檔。每個人咧就會輪流抽一張牌，每張牌咧就會代表住唔同嘅遊戲嘅。總之等間抽中咧就會再講解㗎啦。事不宜遲，大家飲翻杯先啦，不如。同大家介紹呢支酒咧係我喺日本買翻嚟，專登係益大家嘅。但係佢隻色好似咧係嗰啲水藻啊、海藻入邊會見到嘅顏色。抹茶你喺機場嗰度買嘅，跟住咧買完之後即刻喺飛機上面飲一啖，哇！一言難盡啊個味道。我覺得應該係伏嚟㗎咯，好飲你飲唔係，咗。但係阿肥佢飲咧，佢話覺得好好飲喎。阿肥嗰條脷都唔正常嘅。好信佢啊！我嘅味覺可以唔信，但阿肥嘅味覺一定信。肥仔一定識食㗎嘛，係咪先 Cheers！哇！佢劣質啤酒味。哇！幾好飲喎！呢個係人水味嚟嘅，好難飲喎。飲喎，好似吞咗水有綠茶真係。喂，清咗先。咁似酒場刑警嘅。飲咗酒我就係酒場。冇咁嘅水。睇下啲雞皮先，難飲都係啲雞皮。睇下啲雞皮。有喎，哇，好厲害喎，真係有喎。快啲啊！佢就係冇啦。你飲多啖咪有咯。邊個抽牌先啊？我哋阿長你我先啊！真哇！廁所牌啊！喂，遠離賭博，點解要斟酒俾我嘅？翻嚟叫嘅。酒場刑警，三牌。 2、1，呢邊飲。點解你冇抽牌，哇！斟咁滿嘅，咁狠嘅，幾多啖啊？一杯兩隻。咁細杯就一啖一杯啦。就係你啊！好支持。 3號圍妹嗰邊接。 OK。你好緊張喎！邊幾家飲啊？就下家飲啦，嗰邊接下家飲啊！三啫喎，唔係3、2、1聽妹嘅咩？係啊，3、2、1聽每日佢哋要飲咯。我以為你直接講3喎。我都知柒咗你飲啦。嗰邊接下家飲啦，3、2、1聽妹5隻。好嘢啊！我一啖一啖一杯嘛。你話4啖一杯啊嘛，咁細杯就一啖一杯啦。唔係，我尊重大家，跟大家嘅 rules，不嬲最聽民意㗎啦，而家。六係開心花埋嚟，開心翻埋嚟。一人一個汽水嘅餅啦，呢邊接可樂。分咋？百事雪碧七起，嚇？有咩啊？揀咗個佢就飲㗎啦。OK，飲啦。講晒咯喎！得兩張廁所牌。喂，要冇寫清楚。4 set rules，每飲一杯酒都要企起身飲，然之後坐翻低講多謝。哇，咁攰。女下家飲。又係我啊！唉，起身飲啦。我都記得。多謝。登8號，哇，2張廁所牌喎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遠離賭博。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廁所牌去晒佢嗰度嘅？傾啊！地獄妹，我攞你哋嘅手出嚟先。好，3、2、1。一啖啊一啖，兩啖啊兩啖，三啖啊三啖，四啖啊四啖，五啖啊五啖。哦，點解你哋3個？我哋就六啖啊六啖，七啖啊七啖，八啖啊八啖，八啖啊八啖。你冇起身飲多啖啊要。哇！多謝。下七31呢邊接。係咪要飲啦？飲啊咁耐。 35咯，35咯。咩31呢邊接。喂，就算三都要拍啦，係嘛？手飲啊，懷疑你。多謝。回手完。少少酒都飲唔到，唔好做人啊！我同你講呢一句已經出現咗1年有多嘅時間。如果你話少少都飲唔到，你唔好做人。下七呢邊接65。 66、68、 69。 80、81、 83、 84。 84唔係84。陪酒員都要飲啊！多謝。女啊，下家飲。有啊，點解次次都係你抽女嘅？遠離賭博。講。多謝。哦，佢冇講多謝咧。冇起身。好啊，好啊。多謝。好酒量。 5啊，唔係接龍啊。第一個人開咧，之後嗰啲人咧嘅字數都要一樣，同埋第一個字要一樣嘅。第一個開心翻埋嚟。開始翻埋嚟。開心等一份，開心單身狗。我開唔到啊！開電視好嘢咁得唔得？開電視好嘢啦就。咁都得。得嘅，就咁電視有啲乜咁好嘢啊？下家飲。係我。多謝。你哇！你做咩？你做咩？唔
陪酒員，陪酒員。多謝。大家飲，放心先飲。我上一次打幾多次啊？十係大細波，細波細波大波大波細波大波嚟接。大波細波大波細佢波。最尾大波。嚇係。誒，講講講波。真啊，兄弟，係啊，兄弟情啊，呢個一定接落去啦。多謝。四 set rules 又係你狂 set 又係你喎。取消翻企起身呢一 part，但係飲酒嘅時候擺喺酒杯要講多謝啦，仲係依家新 rules 係我幫你諗啊，坐陪酒員嘅左右都請。啊好啊好啊。唔係咁講嘢嘅時候唔可以指住人。輕鬆。十大細波，大波你接。嚇，細波大波細波嚟接。大波細波大波你接。細波大波細波大波嚟接。大波細波大波細波大波大波細波你接。大波嚟接。細波大波細波你接。細波大波細波細波大波你接。細波大波細波大波細波大波嚟接。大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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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細波細波大波細波嚟接。大波細波大波。大波細波大波。我細波啊！我哋講呢個，唔使起身啊！多謝。多謝。特登傾啊！一啖兩啖，彈弓手，好嘢啦！我哋繼續。一啖我都到啊，唔得彈弓手。我清咗呢杯先。咩事？多謝。多謝。一啖一啖，兩啖兩啖，三啖三啖。呢一杯啊係咁大杯，我拎呢個杯出嚟就係為咗呢個定會啦。大溝喎。哦。犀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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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酒量。哦。係上年冚過我嘅你啊！使咩咁記仇啊？使咩咁記仇啊？拍七。呢邊接八。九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廿八廿八。 24、28喎，係咪？係喎。我一隻已經撈唔到啦。加油 battle！我而家要問場外嘅阿肥同邊個 battle？邊個影邊個咯？喂，翻入嚟喎。唔係，好似係影住阿長喎。你翻入嚟啊！阿肥已經好啊，我喺認咗啦呢，就係阿長。冇錯，我揀阿長，阿長揀嘅。支持。度。包剪揼啊，嚟。包剪揼。連包剪揼都會輸嘅。多謝。 3、2、1，唔係唔係喎。飲啦，有啦。恭喜咗你。多謝。九啊！九啊，撞機啊！一。 1，二。哎呀，演技咁好嘅，扮到咁好嘅演技嚟嘅，係我邊個開始面紅啦已經。你個粉底好好喎，唔低啊！哦，你冇講多謝。多謝，我撈得慢啊，我啖緊落開始嚟去。料啦喂，。我積積女咁樣抽，揀一個人飲積，哇！我係咪都要飲㗎？係啊，但到尾你都要飲啊，因為唔可以指人話係。係喎。長冇講多謝。我講咗啊，喂，七啊，係拍七啊，呢邊接81。 82、 83、85、 86、88、 89、 90。好，啱先。飲啦咁咯，你要飲咯。你拖延時間喺度。嚟到緊競爭都先。喂，咁咪坐呢度啦，坐呢度。Anthony 強勢加入啦，嗱，敬杯生日快樂，係咪唔飲先？生日快樂 Anthony 上年玩得好勁喎，Anthony。由於咧 Anthony 已經醉啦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就係咁多啦。我哋下一集邊個啊？我再多謝個咪先。邊啊邊啊？ ADHD 咁樣，喂，講咩啊？做咩做咩？咁少？少少嘢都飲到。哇！冇，冷靜冷靜。飛機啊，大佬，佢搞到好你冇講多謝。我都唔飲。我真係有啲陰影㗎。嗱，我真係未醉嘅呢個波。如果我抽中2，我 set rules 要調位先。不如 Anthony 講下點解你今日咁晏先嚟到嘅？今日要翻工上好遲，但係佢哋話飲酒，我死都要過嚟飲。真欣賞。最緊要係老細生日嘛，對無歸。係冇錯。再要聽呢啲，飲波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阿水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係老細最中意嘅芋頭味啊！哇！真
喺新嚟新豬肉。 Jack 係咩啊？揀一個人飲。生日好嘢！一齊飲，一齊飲。哇！真係好兄弟。咁俾面。係真係呢個。多謝。多謝。係煙啊，係 battle 啊，係 Jacob 啦。走住講千祈唔好眼神接觸。玩咩啊？包剪揼你，包剪揼揼飲啊！ 6啊，開心。翻嚟嚟。嗰邊接迪士尼卡通人物啊，公仔名 Duffy。Sarah，米奇老鼠。雲尼路。超娃娃，超娃娃。我諗唔到啊！啊！你飲啦。哦，得啦。多謝。多謝。哇！哇！係倒瀉酒飲啊！之後今次係尾啊嘛，尾字尾啦，但係要合理嘅嘢啦。今晚打大佬，老細打邊爐？盧寵茂很好啊！你盧海鵬試咪都俾你估啊！你擺啊！你擺啊！乜嘢都係個個都知啊嘛，係咪先？唔緊要，你快啲再諗。咪標加咗價。快呢啲又估到佢咪標啦，長要咁樣舉手。嚇！係我覺得 OK 喎。得3條唔過半數得唔使？咁咪價真價好抵咯，諗緊啦，你唔好諗住。我冇諗住抵超噏發達啊！好嘢！抵飲好似玩緊 TVB 獎門車。 battle 嚟啦，嚟啦，爆佢！好啊。冤冤紙巾啊！有冇識中啊？有啊，玩 lucky 先。跌色咁。成個掣撲落去就跌色。玩咩色中啊？加年嘢啊你！一齊啊！1、2、3條，其實啦，係收氣。 3號為妹，呢度7隻，1、2、2、1。呢邊接聽妹咯喎，3隻4隻，4隻。 ，4隻中。好啊，長好啊。多謝。係5啊，節目啊，換病。病。係啊。病。唔係冇得擺咗先諗㗎。驕傲，傲嬌，矯情，情人。你最後輸咗啦。飲啦直接。我全部飲咗。飲一班英語。我就嚟想嘔啊！喂，好嘅。交俾個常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死啦！佢最搏啊，今次。推對啦。得啦，9號係咩啊？撞機。撞咗。參與行野無咯喎，嗰隻啤酒嚟啊！呢支就咩嚟哇，呢個正嘢喎。粗嚟㗎，粗嚟㗎。粗啊！等你等，換咗嗰啲廁所牌啦，長抽晒都冇用，加長咁兩勁。隻廁所牌。咪俾你去廁所咯，俾你飲多啲咯。10分鐘有幾多分鐘？ 6分啦。 10分清醒。呢係 battle，我哋玩。鬥數得多爬蟲名啦。好啊，就老細。我俾咁好嘅 idea 俾你印章仇報。老細真係英明啊！我嗌你先啦。國蛙。角蛙係爬蟲嚟咩？佢兩棲類嚟嘅喎。好笑啊呢個！歡迎大家揾到個爬蟲講座。係。多謝。多謝。米爺可以衝出嚟。好啊，好啊，收場。哇！你大鑊啦！我有2 round。嗱，Anthony，飲啦，揀一個人飲啦。我揀飲啊。好啦，嚟啊！咪3個一齊飲啊！飲啦。多謝。多謝。好，6，冇練冇練。 8都冇呢，8係廁所牌喎，話你係廁所牌益你喎。你咪俾張我，你俾張我唔使飲。我飲，我寧願飲。開心翻落嚟啊！跟住開心包啊！開心包咧， 1人1個。開心咧，個開心包嚟啊！開心啊而家。飲咗先啦，多謝。開心。翻埋嚟。 1人1個姓陳嘅男歌手名，呢邊借陳柏宇。陳奕迅、陳曉東。陳健安， 3、咩啊？ 2、1。耶！已經有咩阿哥？我呢個陳婉欣啊！乜嘢男歌手啊？我男人嚟㗎。好叻。係啊，wing 啊，係啊，wing 啊，維妹要啊！嗌中嗰個唔使飲，其他飲一杯。呢邊接聽妹3隻。 4隻。中啊。中啊！哇！你飲啦。你做咩啊？
你 set 噶嘛？你好串喎！陪酒員蛙師，好彩啫。我好急尿啊！講真話好緊要啊！你飲兩杯我就俾你。飲兩杯係。好啊！點解你要飲兩杯嘅？點解你要飲兩杯嘅？因為佢買咗張廁所牌。你醉咗啊！啱啱先講完。你飲兩杯我就俾你。喂，頭先你咧飲咗第一杯冇講多謝啊，by the way。佢未放低嘛？佢頭先擺低咗啊嘛。佢冇啊，因為我揸住咗，好留意啊，好留意啊。冇 lift。廁所牌啊長，運用廁所牌，哦你真。 2,000 years later. 喂，嚟繼續啦，好嘛？ Yes。大波細波。大波細波，大波細波，細波大波細波，你跳。大波細波啊！大波細波，佢騷擾啊！你飲酒，我坐你對面啦，你個樣係咁樣。係喎，唔該。你飲啦，你咁狗嘅樣。做咩喎？歧視我！喂，廁所牌，搞錯啊！全部遠離賭博。佢抽咗3張啊！我哋有個規則嘅喎，抽第3張就要飲㗎啦。第4張先要㗎。第4張就飲1 shot 咯。唔係第4張成杯，第3張就半杯。同意嘅舉手，舉手。係飲就呢杯咯，係啦，係抄公道，係啦，抄公道，係人哋要去。有啊，撞機。喂，大家醒水啦喂！我知你哋諗咩啊，我就唔講。唔講我都係要飲嘅。係啊。 3、4。 5、6。多謝。多謝，哎呀，多謝添，講咗啦。多謝。揀一個人飲，揀一個人飲。好啊，揀得好啊！多謝。 4 set rules。除咗我之外，全部都係陪酒員。咩啊？你講先。咁撚癲。 10號大波細波，大波細波利捷。細波大波，細波大波。大波細波利捷。要飲嘅。點解你又飲嘅？係陪咗大家開心下。聽約會，咁啊老友準備好未啊？一啖，兩啖啊兩啖，三啖啊三啖，四啖啊四啖，五啖啊五啖啊！我去廁所，等埋你，等埋你，清咗呢杯就算啦。哇，我湯啊！你會唔會幫佢頂啊？一世人兩兄弟。你盡咗力4，你被盡力，盡咗力4，你被盡力。鏡頭面前再盡多等多啖先。人生 mentor 嚟嘅呢個係。你個力都幾少，我覺得 OK。好反胃啊！嗱，咩叫反胃先？嘔啊就嚟，嘔啊就嚟。但係你未有嘢嘔出嚟。嚟我嚟到。好嘢，人哋好嘢。好嘢，有義氣。係5號仔啊，接龍啊，陳同佳。街頭風，中頭等你飲得唔得？得。飲咩酒？走去邊啊？得啦，我飲啊。係全部人都係陪酒喎。翻嚟抽到3位妹啊，嗰邊接，除咗贏嗰個，其他都有。聽妹啊，3。聽妹啦，4。我3咩嚟啊？即刻3隻。3隻。你出嚟有冇咁多機？你冇呢？聽妹啊，3隻。仲有。哇，唔得啦！我要去廁所派，廁所派先，我就係湯啊，仆街！佢唔掂啦，阿長唔掂了。拜拜呢邊接一人一個薯片嘅牌子，卡樂 B。熱浪。等先，熱浪咪即係。熱浪咪即係卡樂 B。我飲啦。我哋快啲，多謝。4好強咧，就咁啦。最後2隻啦，傾。你係3杯啊！到你講啦。埋齋。講晒
點解無啦啦要飲先？未慶祝完咗啊！哦，好啊，嚟。好嘢！哇，算啦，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隱藏任務嘅喎，但係我哋全部人都係一樣嘅，非常之成功。我都知係咩啊，不如我嚟講，就係要懟我走係咪？10分成功啊，都已經啱先啦，已經湯圓。生日快樂！你冇18歲唔好飲酒喎。誒，你未飲完，飲埋先。睇嚟佢唔係好醉啫喎，識得叫人飲埋先。湯圓咧，依家又翻嚟㗎啦，第2 round 啦就嚟，第2 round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我哋即刻就拍第2集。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啊！下條片再見。為你寫情歌，再回報一句一語成河，流露着心聲和愛戀的歌。